各位乡亲大家好，又来到天堂的时间咧。我係黃真祥，一片嘅盤線上，一片嘅菜線上。今日教大家嘅運動咧係刺激導演，向鄉親咧向下來天堂一下。今家教大家嘅運動咧係腎臟功法，托腎活腰。首先咧，我哋兩隻腳打開來。我哋兩隻手搓手嚟，同我哋呢手心搓手嚟，搓手嘅呢都疊俾我哋呢，靠喺我哋呢腰嘅項，同我哋呢腰嘅再搓啊，兩個腰嘅稍微搓手嚟，搓手嘅過後呢，都兩隻手放喺我哋呢腰嘅項，過來呢我哋呢卡一下放鬆嚟。變上嚟，我哋吸氣，從氣頭吸嘅行起來，吸嘅到我哋呢腰嘅行，我哋呢腰也就要比鼓嗬。過來我哋呢氣頭再從到肚臍行衝出來，衝爆來，繼續吸氣，吸嘅到我哋呢胸前行，到我哋呢頭內18方語，兩隻手棍嚟嗬。稍微輕輕地向地擺，稍微長輕一些。安尼會使我哋腰骨更爽快。過了我哋咧下椎減數嘅時間，我哋咧氣頭跳出來，胸前落下來，我哋咧看一下再變上來，眼神再打出來。再一次我哋一吸氣嘅時間，一同我哋咧眼神稍微俯下來一下，吸氣吸爆來，我哋呢胸前同我哋呢腰為脹爆，對我哋呢腰骨行，再肚臍吸爆來，裝出來，裝喺到我哋呢胸前行，講我哋呢càng緊一條頭拿向東方5方以來，5方來過後呢稍微鬆手呢，18撐對我哋腰骨。過來氣頭跳出來的時間呢，下椎啱數，胸前落下來，看下再變鬆來，眼神再打出一下，然後做連續做嘅幾擺過後呢，我感到腰嘅會收縮，腰嘅收縮呢都會夠爽快下椎啱數嘅時間呢，都我同我哋呢氣頭跳出來。如果觀眾朋友講我氣頭冇按常按樣嚟跳呢，唔怕，我哋可以人講漸進式的呼吸今日我同大家人做分解動作嘅時間呢，注意我哋呢數把掌搓嘅時間呢，數大掌兩隻手搓手嚟。搓手過後呢，注意嘅地方點呢？有人講腰骨點呢，其實腰嘅都點我哋呢虎頭行。有人搓嘅時間，觀眾們看一下有人搓嘅時間呢會搓一兩片唔同我哋呢身長喺底下，同我哋呢身長也就以18眼神輕對一隻搓手嚟。搓手過後呢，我哋呢手都疊喺到我哋呢腰嘅行。我哋疊嘅時間呢，有兩個手箍呢有人話呢疊唔到，我變咧按呢都撐一點呢，冇撐一點我哋呢腰嘅行，冇撐一點我哋呢腰，係我變咧講我做嘅時間，我變咧按呢，我壓到腰，我壓到我哋呢腰骨，所以我哋呢手盡量撐喺度呀，也就意呢，我哋吸氣嘅時間，我哋呢胸前臀也都是。先稍微輕一下，本來的呢腰骨也就以包包，氣頭腳嘅也就以來，腳嘅也包過後，我哋命唔都搞到我哋呢氣頭腳嘅底下腰嘅行，我哋呢腰嘅會18收收，也都係正確嘅，所以我哋吸嘅時間都是呢胸前10臀4位面18腳行起來。吸氣，當我哋呢腰骨行嘅就慢慢呢長方起來時間，氣頭
摕咧倒呀，都是都是吸个包包，吸个包包过后呢，我哋继续吸去，我哋话说，刚才都是吸个我无按从的迄条唔怕，沿着我哋一条线，再继续吸，吸个倒一条线，继续去。过来，我哋要注意呢，我哋要向后背的时节，第一点，注意哪只意？注意讲，我哋要向后背的时节，第一。我哋呢腳唔可以打安出，唔可以安尼哦，安尼係壓到我哋呢腰骨，我哋腰骨會舒爽，所以我哋一隻腳啦下變鬆來，變鬆來，我哋安尼親的時節，我哋呢舌頭可以稍微向頭前一些，然後呢時節係都是吸氣吸飽來，吸飽過後，當我哋一隻伊吸得到呀，當我哋呢上前方，第一點，我哋呢下嘴岩向後背的時節。有的人唔曉得，叫我起安尼，我安尼係很個智慧哈。因為有個智慧，因為安尼時間，我哋呢腰位，我哋呢腰骨壓到嘅，我哋呢眼神我個冇爽快。講個有的人重心冇穩，我大風橋，所以我哋一隻要坐下去，坐下去嘅時間係對我哋呀18縮放嚟，吸得到我哋呢深層吼，慢慢嚟。起頭跳得到呀時間呢，我哋跳得到呀。可是我哋起頭冇按包，唔怕，再繼續吸得到上前後，我哋可以跳一些出來，又再吸得到呀時間，我哋呢下嘴岩向大行嘅時間，第一點，我哋也是把草到，我哋呢松樹啊疊到我哋呢腰嘅，疊到過後我哋一兩個樹橋，向地背，我向嘅嚟，安尼呢鐵。我哋腰骨有唔爽快嘅，安尼我哋係支撐我哋嘅腰位，我會幫我哋嘅腰位陽氣會增加，所以我哋數嘅時節，下嘴岩數嘅時節咧，注意點下嘴岩數係對一隻意，下嘴岩數下來過後呢，我哋呢上前落下來，我哋呢腳下呢，企落下再變鬆來，再一次頭拿綁出來。也係我哋呢一個動作，可是我除咗講解釋咧，你係講啊，你做嘅時節，我哋呢注意嘅地方係我哋呢松樹，變喺到我哋呢腰骨後，所以我哋呢個疊頓呢，你向後背嘅時節呢，我哋會教導我哋呢眼神較個爽快，有腰骨唔冇嘢會個爽快，所以講我哋安尼綁下來嘅時節，一天唔可以安尼樣。安尼我哋呢講經會唔爽快吼，一聽一對下嘴岩，天天呢變鬆來過後呢，我哋呢上前慢慢地落下來，再變我哋呢企落下變鬆來，眼神再打出來，一次一次做，慢慢地我哋呢眼神呢，我哋呢腰位都會較個好。人講腰位係乜嘅？腰位係天野排毒吼。排通我哋呢水分，所以人要鼓勵我哋呢讀書，所以我哋呢腰係好，我哋呢眼神就好。第一點我哋繼續做嘅時間呢，我有講過嘅，我哋係企啦坐下去，唔可以按有人會講，剛啱要做要安尼係唔講冇正確吼。安尼第一點，我哋呢腳舌頭會舒爽，過來呢。我哋呢腰也會壓到，腰骨會壓到神經，所以聽我哋坐下去嘅時節，是會像坐凳一樣嘅坐下去，慢慢地吸氣，眼神呢前面起頭，腳嘅到後背，我哋呢腰嘅行嘅腳嘅到後背，腳下去呢我哋停一下，停過後呢我哋呢繼續再吸氣，吸到肚時吼，鬆出來過後呢。繼續向東方再送出去，吸得到呀，起頭冇啊，再停一下，起頭跳出來，再繼續吸氣，吸得頭拿向後背，也時間呢頭拿向後背時，我哋兩個樹棍呢稍微再向後背撐一下，撐起時間呢，我哋呢腰位也樹兩隻樹心疊我哋呢兩個腰位會更加狠。安尼我哋呢腰骨都會較個爽快，我哋呢身長咪冇個較含氧量個高，所以也係我哋做生活也會容易。過來呢下左岩樹，下左岩樹後來呢係起頭跳出來，
向前落下来，卡拉下表上来，讲我哋眼神打出来。所以团队我哋继续来做下一个动作，双手先表下来一下。连续动作的时间呢，我哋记得我哋做的时间，双手要搓搓啊，搓手来。搓手的过后呢，叠喺当我哋呢摇的哈，同我哋呢摇的搓搓啊，搓手来。搓手咧，我哋更加连续动作，吸气，吸包来，肚子冲出来。装个到胸前，下嘴啊，跳拿向后摆，起条跳出来时间的下嘴暗数，向前落下来，下拉下边上来，眼神打出。做到的动作详情记得了冇？喺记得呢，团队来做，啊，接下来我哋揾新的动作嘅哦。更加详情的运动呢係抱膝引气，抱膝引气呢，我哋两只脚向向合手啦，哈，我哋呢两只手交叉向下合頓嚟，啊，我哋两只手把掌呢托上嚟吸氣，吸到胸前的時節反掌，起頭跳出來。再向單方的時節繼續吸氣到單方，好，記得我哋呢手呢都撐喺對我哋呢耳光方，對我哋呢卡拉下，親下去。我哋呢手扛喺多天內下，多天內下，喺多唔到天內下呢，我哋當我哋呢，看我哋呢眼神東內多內，慢慢的數喺當我哋腳盤方，當我哋呢切頭方。你對我哋呢切頭，頭拿我方嚟，思維面是包腳方嚟，也起頭吸方嚟，起頭吸得到我哋呢切頭方，啊，過來表上嚟，我哋呢頭拿表上嚟，我哋呢思維面也係表上長方起來，啊，過來我哋呢兩隻手托方嚟，吸氣方起來，眼神打出來，過後呢我哋呢雙手。繼續吸氣，當我哋呢胸前向反方起來，起頭出來，再拿上去繼續吸，吸得多一隻嘢時間，雙手變上來，我哋呢兩隻手向後擺，慢慢地起頭出來，向後擺，唔可以多一後擺，多一後擺，慢慢地，也安尼哈，喺我哋呢抱膝引氣，我哋繼續講雙手再。好，它放起來，再繼續吸氣，到胸前方呢反掌，起頭出來，繼續彈上去。當我哋呢耳光伸後，過來對我哋呢卡拉下去，我哋可以多眼神可以親你一下，多一下。當我哋攞當我哋呢腳盤方。到我哋嘅腳，細腿嘅地方，當我哋切頭下擺，
多呀时间，起头再起放起来，头拿我放起来，表上来，头拿表上来，眼神再表上来，思维面头放起来，也起头头出来，再我哋呢双手放放来，用眼神一节一节放起来。再继续托上来，当我哋呢胸前的时间翻转，起头头出来，再继续吸气，吸到到当行，双手表上来，我哋呢手向后摆，慢慢的，落下来。期间呢，同大家人解释一下。我哋要保持引气的做法，首先呢，我哋都要两只腳合起來，我哋兩隻手交叉時間，我哋也喺度有個鋪，也鋪落用我哋嘅舌頭，我哋嘅舌頭喺按摩到下，我哋從起頭踢放起來嘅時間，第一點要注意嘅地方都講啊，我哋雙手托上來嘅時間，我哋嘅手橋無法度打出，唔係按呢，唔多按呢。喺有法打出，有法度打出呢，我哋都撐上去。第一，同我哋呢位，同我哋呢所有嘅眼神撐上起來。我哋一撐下去嘅時間呢，要注意地方喺哪？我哋有人要撐下去嘅時間，唔曉得用嚟行到對腳啦下撐，有人會對腰骨向下嚟。前面唔係對腰骨係按嚟下去呢，第一。要注意，我哋按嚟下去嘅時間呢，係壓到呢，我哋呢眼神嘅力量會喺舌頭上，按嚟壓下去呢，我哋無法度順從我哋呢眼神，所以我哋要注意嘅地方係呀。過來呢，做嘛又講啊，唔可以對腰骨按嚟下去，按嚟嗰邊呢，我哋呢腰骨會受傷，按我哋呢兩骨無法度順從，我哋邊呢縮放起來，按嚟都下去。按嚟下去呢，我哋呢眼神，所有嘅眼神呢，都會糾糾，無法度順從，所以要注意地方。唔係多按呢，眼神無法度，我哋呢眼神同鏡頭全部都會歸合。唔係講我哋做嘅時間，我哋係講對我哋呢企啦下去，企啦下去，要下去，做一個示範，問大家人看下。唔係講對呀下去同腰骨下去，腰骨下去係呢？我哋手拿上去，腰骨下去邊呢？按呢係鋪背，腰骨擘嘅到鋪背。你對企啦下去呢？我哋呢眼神同腰啊呢，順暢，會順暢又會打出，本能會打出，邊呢按呢撐下去，所以我哋按呢下去。當我哋呢腰骨可以對下企啦下去，我哋都可以撐過。唔係對腰骨下去，唔係對腰骨下去，邊呢唔會鋪背，要講鋪背，我按呢下去。唔下去嘅時間，唔鋪背嘅時間，我哋呢背腦線同我哋呢腰嘅一隻無法度順暢，所以唔下去嘅時間，唔變呢話呢叫無法度搭喺到天嚟下。唔係對我哋嘅企啦下去呢，唔做一啲動作講，我哋喺下去嘅時間，我係對呀隻以後，我哋數板呢隻，對我哋按好執下去，第一點順暢我哋呢背腦線。講我哋呢腰骨一隻，一條肌肉。講我哋一隻頭拿呢，我呢順嚟下去，順嚟下去，我哋呢手都可以渡過下巴，也注意地方。過來我哋呢雙手都有時間呢，我哋喺交叉嘛，我哋呢手托嘅都有舌頭上，舌頭上我哋呢下嘴眼拿豎上去啦，下嘴眼。壓上去，也係吸氣。過來，我哋壓上去嘅時間，第一點，我哋要注意嘅地方係哪？有人壓上去話呢，會翹絲襪，翹絲襪第一壓到我哋呢腰位，我哋腰骨位唔爽嘅，我哋呢絲襪面，我哋呢手托喺地下時，頭拿上去嘅時間，我哋呢絲襪面翹上去呢，邊呢會壓到我哋呢腰骨，我哋一隻絲襪面要豎上去啦。絲襪面豎上嚟過後呢，我哋拿嚟靠上去，上去過後呢，我哋拿邊上嚟，邊上嚟稍微企一下，眼神呢要先
对我哋嘅腰骨一節一節，當我哋嘅頭腦打出來，唔可以安尼做誒，必須表現頭腦都安尼5方起來哦，安尼鐵定我哋嘅頭腦會瞓，個我哋嘅眼神強會舒爽，會一下瞓咧會忘到，所以我哋要注意嘅地方都係講啊，我哋安尼沉下去過後，我哋思維未熟誒，我哋頭腦5方嚟過後，我哋喺表爽嚟，停一下，那對我哋咧腰骨一節一節，起頭起放嚟，一節一節，天天嚟放起來，放得到，我哋咧眼神打出嚟，我哋咧雙手那可以拿放起來，拿放起來過後，我哋那托上去，稍微停一下，我哋手那表爽。過來我哋咧下脊骨方咧向後背，雙手盡量向後背，打開我哋咧後背囊筋，天天咧落下來，也要注意地方。原因我講，當我安尼變下來嘅時節，我嘅手無法度向後背，可以冇？可以，我哋都盡量我哋嘅眼神對我哋一隻，我哋也買有血土吼。血土唔安尼向後背，過來我哋咧背囊筋會變鬆嘅時節，我哋咧背囊筋會向後背安尼撞下去，慢慢咧撞下去。注意地方係樣，所以我哋原因我講啊，咁我肩頭拿唔放可以冇？可以，因為我哋手托上去嘅時節，我哋咧肩頭貼，唔係多安尼好啊，唔安尼好下來，唔係安尼好無法度下來。唔到向後背，吼，一隻椅拿下去一下，天天嚟變下來，吼，也係注意嘅地方。而家呢，所解釋講啊，我哋注意嘅地方也注意起來，我哋今日嚟做個連續動作。首先呢，觀眾朋友聽我哋兩隻手托放起來，托放嚟講，我哋企喺下邊上來，起頭起放起來，到向前嚟反轉。起頭吐出來，再拿上去繼續吸氣。對記得，向前記得，對我哋咧企啦後下去，唔好對腰嘅樣，對腰嘅會壓到我哋咧神經。企啦下去咧，我哋咧腰骨有一聳都變一聳，頭嘅到我哋咧膝頭下背，思維微數下椎眼我放起來。下椎岩數，思維面頭放起來，再頭放起來，眼神打出來，繼續起頭，繼續吸頭，起頭吐出來，雙手變上來。人家創作做嘅多樣，向前記得冇？喺記得呢，聽到我哋好好來運動，我哋嘅眼神同精神會更加好。天堂，下一次哪來了？